豬手、豬腸都有嘅，粉麵就同價。咁啊，金牌炸醬撈麵據說都唔錯㗎嚇。又或者你唔夠嘅話咧，仲可以買啲餃子皮啊、麵翻去煮嚟喺屋企自己煮嚟。先過嚟呢度睇下呢個光塔路減得最犀利嘅，225萬，一路減一路減，減到而家180萬，足足減咗40幾啊！咁啊，我淨係認得到惠愛呢兩個字啫，後邊嗰啲都真係未聽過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係朝頭早8點，我所在位置咧就係中山六路啊。咁啊，我而家未食早餐嘅，我先去食咗啲嘢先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會因應兩位觀眾嘅要求，喺呢度附近拍攝一集影片俾佢哋大家睇嘅。嗱，中山六路呢度多嘢食就頂㗎啦，而且咧大多數都係老字號嘅。我今日咧就嚟呢個惠西小食店就食早餐啦。嗰個奸人咧就〜嗱，呢份咧就係我早餐啦。咁咧佢係一個雲吞麵嚟嘅。咁最細嗰款咧係10蚊嘅，我呢個係12蚊，百年老字號。一個雲一個。咁咧佢個雲吞啊係擺喺個底嘅。我以前聽過呢一啲食家講咧，話正宗嘅雲吞麵係要將啲雲吞擺喺個底嘅，避免嗰啲麵咧浸腍啊。咁啊試下個麵先。老字號果然唔同啊！嗰啲麵咧唔會話好似橡筋咁啊！我食過有啲麵咧，所謂彈牙嘅，其實就根本好似橡筋咁。呢度絕對唔會嘅，但係又唔會話軟腍腍嘅。咁佢係鹼水麵嚟嘅，鹼水麵我哋落少少醋啦。嗱，呢個醋咧就係呢種小店啦，都係做街坊生意居多嘅。嗱，落咗醋之後咧，嗰啲麵鹼水味就冇咁濃烈啦。另外，大家睇下，可能未必睇得到啊。呢個位置我食得出啊，佢裏邊係有豬油嘅。接落嚟試下雲吞啦你。咁啊，由於我嚟得太早啦，所以咧老細仲喺後邊包緊雲吞。係啊，啲雲吞咧要現場包先好食嘅。哇，個雲吞好食喎！佢裏邊嗰粒肉咧唔算話好細嗰種嘅，但係當然啦，個雲吞大家都睇到啦，唔係話大雲吞咁咧。裏邊啲肉啊，當然係有醃過啦，調味咧就係細個食到嗰種雲吞嘅味道啦。呢間鋪頭我都唔知開咗幾年啦啊！咁我最初認識咧就係以前咧，我有同學喺對面惠吉西度住嘅，咁有時我會經過呢度嘅，咁啊嗰陣就已經見到佢哋嘅啦，講緊係30年前嘅事。我好中意佢啲麵嘅，因為用蛋麵啊，咁啊所以咧係食得到有蛋味嘅。咁啊配合雲吞咧，呢日廣州人中意食嘅早餐，食得最多就梗係腸粉啦。其次咧，我最愛如果早餐咧，真係雲吞麵。嗰啖湯咧都唔會太鹹嘅。嗱，我食完麵再帶大家行下。嗱，佢哋呢度咧除咗雲吞麵以外啊，仲有好多選擇。咁牛腩麵就頂㗎啦。豬手、豬腸都有嘅，粉麵就同價。咁啊，金牌炸醬撈麵據說都唔錯㗎嚇。又或者你要個淨麵都得嘅，咁啊10蚊雞嘅啫。咁啊，甚至乎咧，佢哋啲粽都係好嘅喎，因為咧老細就直接喺裏邊包緊粽嘅。嗱，你又可以買一啲煮好嘅粽翻去啦。嗱，面前呢啲啊，又或者你唔夠嘅話咧，仲可以買啲餃子皮啊、麵翻去煮嚟喺屋企自己煮嚟食嘅。嗱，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我覺得點咧？有人情味咯，嗬。咁啊，我以前咧經過時候已經想試嘅，不過嗰陣咧就讀書期間啊冇乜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到我拍攝咗影片之後咧，好多次經過呢度咧，亦都有觀眾要求話：喂，可唔可以過嚟呢度拍攝啊？咁當然可以啦。喺中山六路呢一條街上邊咧，係好多好嘢食嘅。先唔講話去到西門口嗰度啊，後邊有惠愛雞啦，包括啱啱我哋去咗惠西小食啦，又或者呢一間咧，當然同啱先嗰兩間比係仲有一段歷史啊，但係咧其實都好好食嘅。佢哋仲有蒸飯啦、潮州魚蛋粉啦。咁接落嚟我就會去海珠中路嘅，咁啊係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嘅，就喺前邊往左轉就係㗎啦，出發。
而家呢個時間咧，仲未夠8點半嘅，咁亦都係翻工翻學最繁忙嘅時候啦。咁啊，翻學嘅同學仔應該就已經到晒學校噶啦。咁啊，好多爸爸媽媽如果要接佢哋翻學嘅話咧，咁啊已經擺低咗佢，咁啊然之後繼續翻工路上啊，呢度咧係我認為成個中山路咧其中一個最塞車嘅地方，因為佢突然間收窄咗。所以每次經過呢度咧，都係要好小心㗎。車多人多，你就會喺呢度往左轉，一轉咗過去就已經係海珠中路啦。睇先，觀眾要求揾嘅咧係193號，咁面前對面呢度咧就係330號。咁按道理咧應該往前行就啱㗎啦。我記得咧，我個影片啱啱開始話幫觀眾揾屋嘅時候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嘅，當時咧以失敗告終嘅。咁啊再嚟盛記燒臘啊，原來喺度啊！呢個唔知算唔算總店啊？因為咧其實佢哋有好多分店嘅，出品都好好。呢度仲有座位可以食嘢添嘅。因為海珠中路呢度咧就比較車多人多，所以咧佢係單行線嘅。咁啊右手邊咧就已經係停滿車㗎啦。咁啊呢啲咧係叫市政劃位停車嘅。呢啲車位咧最貴嘅，一個鐘頭最貴最高可到26蚊一個鐘啊，好交關。不過咧越秀老城區就係咁㗎啦。啱先嗰種車位咧最多佢分貴同埋唔貴嘅，唔貴26蚊一日。啱先嗰種咧就最貴，好似係26蚊一個鐘嘅嚇。咁然之後人哋話咧中國4大城市啊嘛，廣州停車費係最貴，尤其以越秀就更加啦。咁老城區又有老城區嘅味道嘅，呢度樹木咧就特別多。大家睇下上邊，到夏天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覺得好熱嘅。嗱，我經過呢度咧，發現呢個茶餐廳喎，叫蛇竇茶廳。咁咧就有嘢食嘅喎，嗱，鴛鴦13蚊，鹹檸72蚊，咁啊牛角包12蚊，咖喱五寶16蚊，9節蝦麵係最貴嘅啦，已經嚇28蚊嘅啫喎，咁啊過癮喎，嗬！下次可以過嚟呢度試下，而且咧睇上去好似已經開咗門嘅喎。好，咁我哋係繼續往前行啊嚇，咁啊應該穿過呢一棟屋之後咧，前面就到咧，因為呢度已經係238號，我哋要揾嘅係193號。咦，唔係喎，呢邊突然間門牌號碼又變成207、205喎，咁會唔會就喺前邊嗰度就係咧？行前少少睇下就知啦。嗱，真係話咁快就揾到啦，193號，呢度就係海珠中路193號。咁佢似乎已經變咗間公司嘅，但係上邊又似乎有人住喎，實在不得而知啊！咁佢可能係啲公司租出去，呢個應該係一個家政公司嚟嘅，即係有啲人要搞衞生喎，又或者屋企有老人家要照顧喎，咁咪可以過嚟啲公司尋找相關嘅服務咯，係咪？個門口仲有棵大樹嘅。我哋再換一個角度睇下，佢係3層樓高嘅，全部裝晒防盜網㗎啦。咁啊睇上去咧，見到佢都幾深㗎呢間屋。後邊有着燈，應該係有人住嘅。咁啊前邊呢個哥哥仔咧就已經開工㗎啦，夠晒勤力啊嚇。咁啊通常咧做啲家政公司都係咁㗎啦。我哋過去查下啦，不如。哦嗱，就係呢個啦，179蚊就有個咁靚仔嘅哥哥嚟到你屋企幫你4小時全屋保潔啦、霧化消毒啦，係179蚊4個鐘喎。咁然之後咧搞衞生嗰啲設備咧就喺齊度㗎啦。而家老城區啲人咧好懶㗎，包括我自己屋企都係嘅。以前都經常會叫人上門搞衞生㗎。咁啊，自己慳啲功夫啊嘛，尤其咧而家到梅雨天，我諗佢哋生意會更好。咁啱嚟到呢度，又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。首先第一個睇下嗱，呢個海珠中路啊，
原價275萬啊，減到262萬啊。據說咧近期啊，房地產又有啲新政啊，咁咧會導致到樓價下跌喎。咁啊，當然未落地嘅，佢總面積係72平方米。咁啊，再 plan 上嚟呢個咧又係海珠中路啊嚇，3房2廳，面積係細少少嘅中層，288萬，原價338減到280，足足減咗50啊！至於下邊呢個大德路咧，就面積係細啲，64平方米，235萬，足足減咗13萬啊！咁啊，一德路地鐵站附近就可惜就低層啲啦，3房嘅。咁啊，呢個咩啊？省級舊保持學位房，咁學位房所以減價冇減得咁犀利啦。嗱，再進過嚟呢度睇下，呢個光塔路減得最犀利嘅，225萬，一路減，減到而家180萬，足足減咗40幾啊！咁睇嚟咧，接落嚟係買屋該入手嘅時候啊，即係嗰啲一定要住嗰種咧，炒就真係不必啦。68平方米喎，咁然之後再 plan 過嚟呢度，又係海珠中路啊，150萬，平均係51平方米，咁然之後咧，即係圍到3萬蚊都唔使啊，有1平方米啊！嗱，我又發現一個海珠中路啊，呢個就冇降價嘅，140萬總價就40平方米咧，可能近地鐵咧，咁啊平均都要3萬幾喎。嗱，再嚟睇下呢個140萬啊，40平方米，可能咧因為佢近地鐵啊，所以降價冇降得咁犀利咧。而且咧呢啲單價低易入手啊嘛。跟住再將鏡頭轉落嚟下邊呢個又係海珠中路，仲犀利，94萬就有交易啦。2樓嘅咁嘅環境應該就肯定唔係好大㗎啦。房不多啦，應該講係2樓你肯定冇電梯啦。94萬咋，仲唔夠啊？隔離有呢個面積再細啲嘅嚇，85萬係20平方米，但係咁我複式2房喎，唔睇啦，睇到個價錢真係好心喐啊嚇！呢啲100萬都唔使嘅咧，喺越秀城區咧好難揾嘅，好稀缺嘅。咁啊，接落嚟我哋繼續行，又係另外一位觀眾嘅要求啦。咁啊，佢想我帶佢去回龍里嗰邊睇下嘅，而家出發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好多嗰啲搞衞生嘅人啊，街道嘅工作人員咧出嚟有維持秩序嘅。咁因為咧，據說今日有一個法國總統啊，馬克龍會過嚟廣州視察啊。咁啊，唔知係咪今日咧？當然佢哋係冇可能知嘅啊。呢排咧好多呢啲國家元首嚟訪問廣州。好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又翻嚟米市路啦，亦都進入最後一個環節。咁我就係經常分唔到咧雲台里同埋回龍里嘅。不過問題唔大，其實兩個地方咧好近嘅啫。嗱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米市路啦。咁一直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會去得到中山六路噶啦。咁啊，我哋會喺前邊呢度往右轉嘅。如果喺呢度一路穿過去咧，係可以去到解放中路嘅。咁啊，廣州呢幾日啲天氣咧就越來越唔穩定啊！而家咧又落起呢個毛毛細雨啦，據說等陣仲會一場大雨添。我哋行完再講。不過咧老城區就與眾不同啊，上邊因為樹木夠多啊，咁啊所以咧都起到一啲遮擋嘅作用嘅。同越秀一啲老城區一樣，呢度上邊咧嗰啲屋咧都係呢一種3、4層嘅，佢就唔似話西關嗰種咁窄嘅巷嘅。但係咧地下嗰啲青石磚咧就已經全部剷起晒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度仲未係回龍里，呢度係叫做普寧里，再行前少少就到㗎啦。哇！大家再睇下面前呢間屋。幾古舊係咪？似佢有高層嘅喎，足足有4層樓高喎。不過咧唔似係近呢20-30年先起出嚟嘅屋喎，可能都有50-60年吧。嗱，呢度咧啲樹木夠多，雖然咁窄嘅巷咧都有咁多樹啊。我哋喺前邊望左轉，呢度就係普寧。我印象咧，我好似未嚟過呢度嘅。
呢條路咧路面就會更窄啦，大家都見得到。咁再嚟喺上邊咧，呢啲路燈咧仲係以前咁，只不過咧佢將嗰個燈膽啊換咗節能燈膽嘅啫。跟住我哋喺呢度轉過，應該就差唔多會到得到㗎啦。咦？呢度好似掘頭路嚟嘅喎，行下再講下，好似前邊有路過嘅。咁啊呢度啊已經係回龍里43號㗎啦。哇！呢間屋又舊喎，而且咧大家睇下呢個門口幾誇張，佢係有呢種圓拱嘅。回龍里36號，回龍里就唔算太長嘅。面前咧已經嚟到28號嘅，咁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過去嘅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可能咧始終係老城區啊，當地住嘅居民咧已經並不太多，好多咧都可能租咗出去俾一啲外來人口嚟呢度打工嘅人住啦。即使係越秀區都好咧，入到嚟咧隨時你都會蕩失路嘅。雖然未至於到話翻到去西關嗰種感覺，但係咧你永遠唔知道邊度係會有一個門口嘅。再嚟呢間屋咧，上邊咧有啲回紋啊，我唔知算唔算回紋嘅字啦嚇。可能有少數民族喺度住吧，出入平安。因為呢度咧比較接近光塔路光孝寺，咁所以咧係會好多少數民族喺度住嘅。當然以回民居多啦，回龍里29號。暫時睇上去似乎已經係盡頭嚟㗎啦。我哋行到盡頭睇下先，再拼上去上邊睇下嗰啲屋咧，真係唔係呢20-30年起得出嚟嘅喎，係嘛？就算做舊都冇咁快啦。上邊仲係有個人住嘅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就正如先頭所講啦，已經係掘頭路嚟㗎啦。我哋行翻出去，喺度行翻出去，我哋過翻去雲台里行下。嚟到呢度咧。憑我嘅印象啊，雖然我真係喺附近長大，真係好似冇入過嚟。當然，回龍里、雲台里大名我聽過不少啦。入嚟好似係第一次嘅。好似都有啲同學喺呢度住嘅當時，但係咧已經冇乜印象邊位同學嘅。如果唔係睇住手提電話地圖咧，係完全會蕩失路嘅。輕輕一行過，又係另外一條巷啦。呢個同益巷，咁我哋就會喺呢度穿翻過去雲台里嘅，應該喺呢度可以穿到過去嘅啦。憑我記憶㗎啦嚇，雲台里咧就好似冇先頭嗰條路咁狹窄嘅，因為咧佢始終都係比較接近解放路啊，又或者我哋行翻去解放路嗰度穿翻出去咧。嗱，而家所在位置就係解放路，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入去嘅。就係會去到雲台里㗎啦。對面咧就而家應該係叫回族小學㗎。以前就滿族小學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正如啱先影片度咧係好多回民喺度住嘅，我都有一個同學，佢係回民嚟嘅。我去過佢屋企啊，佢啲家私擺設咧好得意嘅，好有異域風情咯。好，我哋入咗嚟雲台里啦。好明顯啦，呢度係闊落好多嘅。再嚟下上邊呢個黃色牆呢個屋，睇上去又好有歷史嘅喎。而且咧呢度地下係呢啲麻石磚㗎。再嚟下天上巷，原來呢度就係叫做裏邊咧就係咁樣嘅格局㗎咯，似以前嗰啲院啊大院嗰種感覺嘅。但係對面咧就係附近其中一間大名鼎鼎嘅小食店，就係甜點屋。我想同個老婆留好耐啦，不過咧佢睇見嗰啲相咧，佢覺得都係算啦。其實真係好出名嘅呢間鋪頭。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，應該雲台里行到盡頭就係㗎啦。我哋而家行下呢條路，同先頭回龍里一樣咧，呢度當然亦都會有人住，但並不多。亦都會有呢一種咧3到4層嘅舊屋嘅，同樣都係啦，亦都有不少係已經出租出去㗎啦。嗱，呢度入去咧仲係雲台里10號地下喎，麻石牆磚嚟嘅。繼續往前行咧，仲有一個政府部門嘅，我知道，但係咧係咩部門我執實咗，已經忘記咗咧，因為就喺前邊嘅啫。呢度就雲台新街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少少，睇下有冇其他地方嘢睇。如果冇，我哋就翻轉頭再睇下。嗱，呢間屋裝修得靚喎，個門面雲台里19號啊，會唔會係租咗出去做民宿咧？嚟到呢度咧，反而發現啊，好似冇啱先喺回龍里咁多樹木㗎。嚟到呢度應該就已經係盡頭嚟㗎啦。我哋睇下有冇路行先。
呢度仲原來雲台里幼兒園就喺呢度，我到今日終於知道啦。左邊呢間屋咧石米牆嘅，應該係新啲嘅，就冇話嗰啲啱先喺門口見到嗰幾棟咁舊嘅。呢度咧就離解放路更近啦，一步之遙出到去就係啦。呢度住起身咧應該就舒服啲、方便啲嘅。嗱，呢度行出去咧就叫雲台新街。咁啊，既然有路，我又同大家行下啦。大家睇下地面嗰啲石磚嚇，落雨唔落雨嘅時候咧，廣州呢啲天氣係最潮濕噶啦。行緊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小心。睇先，原來呢度咁噶。佢咧仲寫咗啊，以前解放中路咧嘅地名啊。咁啊，我淨係認得到惠愛呢兩個字啫。後邊嗰啲都真係未聽過啦。惠愛坊、校友坊、中賢坊、精烈坊4座牌樓。1954年就改名解放中路啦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有唔少廣州人仲稱之為4牌樓咁犀利喎。咁我哋繼續喺呢度行，又學到一啲關於解放路嘅歷史啦。咁啊，所以正因如此咧，呢度啲屋咁古舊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咧佢即使所謂開發啊，都係民國時期嘅啦嘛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學工街。啱先咧我喺揾回龍里嘅時候咧，都經過呢度嘅。大家睇下前面呢棟屋似唔似嗰啲古舊嘅碉堡啊？咁然之後咧，佢嗰個排水管啊係已經改造過㗎啦。呢度係學工街28號同埋30號。呢度上邊嗰啲屋咧，大家睇下後邊都唔似係新起嗰種嘅，似民國嗰種感覺。呢度一步之遙出翻去就係解放路。咁睇嚟咧，啱先如果我喺解放路呢度入嚟揾回龍里咧，應該會方便啲嘅。繼續沿住呢條路繼續行啦。睇嚟咧，今日條路真係乾淨咗好多。係啊，如果嗰啲國家元首日嚟咧，廣州就會變得好乾淨。完全正確啦，繼續往前行，我哋就會翻米市路。好嗱，既然都嚟到啦，我又帶大家行下米市路啦。我會一路穿翻到中山6路嗰邊嘅。嗱，米市路咧同光塔路交界咧分咗南北兩段嘅。啱先我哋行過南嗰段啦，依家咧就行北呢段，一路穿翻出去中山6路。左邊呢度轉過去咧就已經係光塔路噶啦。咁啊，呢個56路巴士都仲喺度嘅喎。當你一行過光塔路呢度咧，進入就已經係朝天路噶啦。我哋就已經離開咗米市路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啱先我都經過喎。其實原來對面呢個省工商業聯合會都仲喺度嘅。我記得咧，我以前初中嘅時候咧，係會嚟大概呢個位置啊買飯盒食，因為當時咧佢哋呢度有回民啊，咁佢哋嗰啲牛肉咧係好好食嘅。咁啊，大概邊個位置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喺附近咧仲有幾檔牛肉鋪啊，好似喺光塔路嗰邊嘅。哇！嗰啲牛肉啊、牛三星啊，好好食。雖然不多，但係同老婆經過咧，佢都會買不少翻去。直至今日啊，光塔路、米市路、朝天路嗰度咧，就同以往一樣啦。仲係有好多呢啲電子零件、配件嘅鋪頭嘅。咁啊，一路行落嚟咧，都有好多。如果喺正前方呢條路一路穿翻過去咧，就可以翻到去裏邊雲台里啊、回龍里個方向，繼續往前行就係解放路啦。我哋係繼續往前行，我記得前邊仲係艷芳，咁啊艷芳就影相館嚟嘅，但係咧就已經還好啦，仲 keep 得住啊，就搬咗過嚟呢度都有好多年㗎啦。嗱，冇錯啦，你見到翠富街呢幾個字咧，隔離就係艷芳照相館啦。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嚟呢度影過靚相啦？就當然啦，呢個唔係原址嚟嘅，但係佢嘅大名咧都仲喺度嘅，艷芳照相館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朝天路小學㗎啦，亦都係越秀區其中一個比較出名嘅學校啦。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9點半咁滯啦，咁啊啲同學仔就梗係全部已經喺學校裏邊上緊課啦。嗱，就喺度啦，朝天路小學。咁而家學校門口門面就梗係靚咗好多嘅。咁啊，裏邊班級都好多嘅，我知道有一個年級咧有啲10幾個班都有嘅。
咁啊面積較大還好啦，而且咧佢到放學嘅時候咧分咗2個門口嘅。我仲記得咧，之前有一位觀眾喺我頻道裏邊留言，曾經講過啊，佢話佢細個嗰陣咧，佢爺爺就嚟呢度接佢放學，然之後咧去附近一間佢已經唔記得咗名嘅鋪頭食雲吞麵嘅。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就應該係我啱先去嘅惠西小食店啦。咁時至今日啊，朝天路小學因為名氣夠響嘛，咁啊梗係整到好靚噶啦。咁啊，我記得大概20年之前到啦，就梗係門面冇咁大嘅。一到放學嘅時候咧，呢條路咧全部塞滿車嘅。咁啊係㗎，好多學校門口咧，尤其老城區啊，一到放學嘅時候咧就好塞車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到春天嘅時候啊，老師咧就會上課，就叫啲同學仔養蠶蟲啊。所以咧，學校門口啊都會有啲桑葉賣蠶蟲，就以前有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嘅。呢度亦都係，仲有蠶蟲、桑葉，蠶蟲都有。唔知你哋細個有冇養過蠶蟲咧？應該按道理係我哋呢一輩先至有嘅。咁我就養過嘅，養過一次嘅啫，好似。但係養唔成咯嚇，養到最尾就瓜咗啦，可能唔識養吧。嗱，咁繼續往前行咧，前邊就已經係桃街噶啦。咁啊呢位觀眾咧又要求我，不如去桃街睇下。但係問題係，我就已經喺直播裏邊拍攝過噶啦。咁如果想重溫嘅觀眾，而家可以點擊屏幕右上角可以重溫到嘅。喺呢度一路行過就係桃街，比我想象中熱鬧咯。咁你話最熱鬧就梗係以前啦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多多少少有啲式微嘅。咁裏邊都係多嘢賣嘅。我當時行過好多嗰啲小零件啊、小配件咧，又或者音響設備賣嘅。我哋又翻嚟中山六路啦。咁喺呢條路上咧，都有一間比較出名嘅職中嘅，啲同學仔放學出嚟散步，唔知咩事啊嚇，走咗出嚟啊！仲記得咧，疫情嗰陣啊，我行過呢度，我到依家我都唔怕講啦。咁用水馬全部封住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嘅。咁啊左手邊咧就已經封住咗，有啲商戶咧生意難做啊。咁啊靜雞雞喺嗰度賣佢哋嗰啲貨物啦，都好陰功啊。咁啊時至今日就唔會啊，肯定啊，全部都已經開放晒啦嘛。哇，好熱鬧啊！咁翻到嚟中山六路咧，就已經天色啊變翻晴朗啦。咁啊又可以出嚟啊！嗱，我哋喺中山六路啊、惠愛啊呢一帶咧就兜咗個圈啦。咁啊再行前少少就係啱先我哋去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咁老城區就係有呢種味道嘅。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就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如果有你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咧，你可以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。不過我可能會擺翻到直播嘅時候先至會去拍攝咯。因為到而家咧可以周圍去旅行，我可能會多啲同個老婆出去外邊行下，咁就留喺市區嘅時間比較少嘅。咁應該下一集影片咧，亦都係我會同個老婆去五一地區嘅旅行拍攝影片嚟嘅。咁到時敬請期待啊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拜拜。